陳姐，好環境喎，飲鬼佬咖啡。邊係啊，涼茶嚟㗎，天口太熱降下火，而且呢個杯舊年用到而家啦。雖然中秋都就嚟到啦，但係而家廣東都係好熱，時時都要靠空調吊住條命。所以今期我哋就揾咗幾件清涼好物，睇下可唔可以幫大家降下溫。測佢測，第一樣就係呢個薄荷汽水，佢個名叫冰箱，佢好似有口音嘅冰箱。佢嘅 slogan 係飲冰箱超冰爽，但係薄荷檸檬味汽水有啲特別。上冰上冰，我要飲凍啲嘅。我哋先放冰，得唔得？好韌啊！哦，你已經搣到佢呢度都已經巢晒啦，都係咪？呢個哎呀，呢個係大隻唔鯊，係，果然係咩都開得到啊！家中必備。陳姐獎我。咁你可唔可以用牙嚟開啤酒啊？咁唔得，我牙有啲脆弱。哇！醒神啊呢個！係啊。哇，好清爽嘅味道，同勁涼聞起身嗰陣味係一樣嘅。但係呢個汽水要10蚊4一樽，咁貴，可能真係物以稀為貴，似雪碧。係啊，睇起身係雪碧。嗱，你飲先啦，陳姐。點啊？唔係好重薄荷味，佢係飲完之後個嘴係有陣薄荷嘅涼感喺度。我反而覺得佢冇乜涼感，但係佢飲起身似薄荷糖嘅味。你飲下呢個，喂，軍訓好適合飲呢個啊！即係我直接飲佢嘅氣好足啊！即係偷偷地將呢個裝喺你個軍訓個水杯入邊，我覺得係 OK 嘅。你軍訓嗰陣時，你突然間一聲，你唔會你唔會覺得好尷尬咩？教官喺度訓練你嗰時，出嚟你係咪搞事啊你？係推薦大家去試下，因為呢陣味道，呢個汽水嘅感覺係其他地方未試過。第二樣就係呢個綠薄荷風味糖漿，好多朋友佢哋中意飲薄荷奶綠，我哋就買咗一個糖漿翻嚟自己做薄荷奶綠，佢9蚊8一支咁大支，你咁可以沖好多杯。佢做一杯薄荷奶綠只需要20ml嘅糖漿。好濃啊！係啊係，呢個就係牙膏味嘅加強版，攞嚟刷牙陳姐。啊！你冇話喎，如果你齋咁樣飲，即係放喺個嘴入邊，佢可能好似漱口水咁喎。但係佢糖漿嚟嘅喎。係喎，陳你姐刷爛個牙。留了咩頭爆煎餅？我哋上杯，我哋整薄荷奶綠。我哋點知係幾多 ml 啊？佢呢度有分界，2、4、6、8、10、11，佢有11條線。誒，咁我哋擠咗上邊呢個咪得咯。但係佢個樽係係喎。哎呀，就兩飛啦，憑感覺哎呀，兩飛啦。呢個包裝唔得喎。哎呦，真係喎，佢會擠。夠啦，陳姐唔好擠咁多啦，我驚糖尿病。 20克。差唔多啦，幾嚿冰就夠。哇，好良心啊！我哋呢個飲品店放咁少冰嘅啫，再加綠茶220。哇，呢個顏色有啲好睇喎。有啲靚。應該差唔多。差唔多。牛奶係125ml。咦，不是很好睇喎。呢個顏色睇起身就冇咩食慾。陳姐飲先，飲成。你冇話喎，有幾似模似樣喎。係喎，幾好飲喎。比我想象中要好飲啊！佢甚至比你上次點嘅嗰杯薄荷味嘅飲品仲要好飲。呢個配方真係 OK 嘅，如果你個比例係把握得好嘅話，推薦大家可以買下。下一樣就係呢個風油精風味嘅爆漿軟糖，其實我期待咗好耐嘅，佢呢個包裝都好特別。係啊，佢係19蚊9一包。真係有人會中意食風油精味嘅嘢。你知唔知風油精其實可以食嘅？點解會食風油精？佢唔係買就得，點解要食呢？我睇到陳姐呢度冒緊煙啊！我 CPU 喺度燒緊，試下。哎呀，咁多嘅，哇，好得意啊！哦喲，佢嘅包裝好靚啊！佢嘅名仲要叫龍虎，即係食咗佢係好似龍同老虎咁生猛。我以為你要講精神，點知你講生馬？喂，一粒軟糖有冇咁勁啊？佢有啲似嗰啲捏捏啊，即係好圓啊！佢嘅口感都好軟，好食喎，佢酸嘅喎，佢入口係酸嘅喎。好食喺邊度啊？真係食到一陣風油精味喎！風油我仲喺度選緊佢出邊。哎呀，你選咩？人哋爆漿軟糖快嚼！
好惡啊！ Sorry，陳姐。唔緊要啦，我都慣噶啦。係。一邊係好食嘅酸味嘅糖，另外一邊呢又好似食咗我阿嫲啲油。嗰兩種味道喺個嘴入邊打交啊！係啊，我只能夠話佢風油精味做得好足，冇錯，非常之好還原，令你不敢相信點解喺個嘴入邊有陣咁樣嘅味出嚟咯。即係同人哋講嘢一開口就係嗰陣老人嘴。這是能說的嗎？喺我哋頭先擺相機嘅期間呢，阿康已經係食第3粒呢個風油精味嘅軟糖，佢話好好食。即係佢都係有佢嘅市場喺度嘅，冇錯即係中意食嘅人會好中意食，唔中意食嘅人咧就會唔中意食，係咪好有道理呢？今期測評嘅3種產品，我覺得都幾適合大家去試一試嘅。如果你都係一啲好中意獵奇口味嘅嘢嘅人，好啦，大家仲想睇我哋測評咩嘅話，記得喺評論區度留言，記得點讚、收藏轉發，拜拜關注，拜拜，下期見。